差唔多1年咧就結束啦。我哋咧諗翻，淨係單係呢一年咧，我估我哋自己回想一下，都有好多關係好難過嘅。今日所睇嘅經文咧，較為有少少特別。好多關口咧，可能係嚟自外間啦，或者一啲艱難嘅事。不過今日所睇嘅經文咧，係耶穌設嘅一關。有一個叫少年官嘅人嚟到求問耶穌點樣可以得着永生。耶穌冇答佢，反而設咗個難關俾佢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一齊去思想一個主題。喺福音書裏邊，或者耶穌自己常常都提我哋要撇下、捨去、放手。究竟係關於啲咩呢？我先講個答案先啦。耶穌常常都提呢啲事情，係叫我同主之間唔好存在太多人與事，唔好設太多前提喺我同主之間裏邊。究竟點解要咁做呢？我哋嘗試咧透過今日所睇嘅經文，分3個部分，一同去諗下究竟主點解要我撇下、捨去同埋放手。今日咧睇嘅經文咧喺馬可福音10章17至22節嘅。相信咧，如果返得教會內嘅弟兄姊妹咧，對呢段經文都有印象。我哋咧一齊先讀出呢段經文，好嗎？預備起。經文嘅主角咧係一位叫少年官嘅角色。喺當時嘅世界嚟講咧，官咧亦都可以係宗教嘅領袖。即係咧，我哋通常叫啲即係人做阿 Sir 咧，可能佢係警察啦，亦都可能係學校嘅老師都係阿 Sir 啊嘛。呢個咧係宗教嘅阿 Sir， 即係宗教嘅老師咧。佢求教耶穌一件事，就係佢問我當做什麼事才可以承受永生呢？佢係想問佢要做啲乜嘢作為一個阿 Sir 嚇？我想知道做啲乜嘢可以承受永生。耶穌聽見呢個問題咧，冇直接答佢，反而即係同佢講咗一番説話，就係對於佢點解要叫耶穌做良善的夫子。因為對呢個宗教領袖嚟講，良善嘅定義就係一個守律法嘅老師。佢而家走到耶穌面前咧，好似同行請教，即係一個阿 Sir 請教另一個即係守律法守得好好嘅阿 Sir。究竟我再做啲乜嘢可以承受永生呢？耶穌就係同佢先傾呢個問題。究竟你定義嗰種良善同我定義嗰種良善，會唔會好大出入呢？耶穌講良善唔係你諗嗰種守晒律法嗰一種。耶穌話除了神之外，再沒有良善的。耶穌係從神嘅屬性去講呢一份嘅良善。嗱，如果我哋同意呢個答案之後呢，耶穌之後所問嘅問題，對嗰個官嘅挑戰呢，佢就係用神嘅角度同佢傾關於你想問嘅問題。我唔係從老師嘅角度答你。你既然話我係良善啊嘛，神係良善，咁我就從神嘅角度同你傾下你嘅強項啊，關於守律法。所以接下落嚟咧，耶穌就開始問佢啦。耶穌咧問咗10誡裏邊其中嘅6條誡命嘅5條半，關於人與人相處嘅，唔係6條喎，係5條半喎。
你有冇留意到其中一條咧係十誡裏邊唔係咁寫嘅？記唔記得邊條啊？第十誡不可貪戀別人的㗎嘛，係咪？耶穌咧冇問呢條，佢改咗為不可虧負人。佢問佢半條啫。對於耶穌望見嘅呢個少年官嚟講，佢係一個好人嚟㗎。佢知道咧，佢真係冇為咗貪婪別人嘅東西去壓榨別人嚇，佢冇虧負人。於是呢個官亦都答啦：我冇虧負人。但係耶穌留咗半條未問佢，十誡裏邊不可貪戀嘅問題。的確你冇為咗要更多嘢去壓榨別人，你冇做，你做得好，但係唔等於你冇貪戀。貪戀唔係貪心，而係你依靠住一啲嘢唔能夠放手。耶穌係留咗呢半條問題，跟住同佢傾。於是我哋就見到一句我哋好熟悉嘅説話。耶穌話：你還缺少一件，就係變賣你一切所有分給窮人，就必有財寶在天上。你還要來跟從我。耶穌開始挑戰佢關於貪戀嘅問題。你仲有冇啲嘢係依戀住唔能夠放手呢？耶穌咁問，我哋睇見呢個問題有兩個我哋需要知或者需要諗清楚嘅。第一，耶穌話係缺少乜嘢啊？一件定好多件事啊？你睇下佢講咗好多樣嘢嘅喎，你又要變賣又要分給，係咪啊？好多嘢去做嘅喎。但係耶穌強調，所做嘅所有一切撇下變賣，只係為咗一件事。嗰件係咩事啊？跟隨我。我同你之間唔會再有其他嘢。你做好晒清除嗰啲嘢，呢個係最重要嘅一件事。而呢件事係關於承受永生嘅事。佢嚟係問承受永生嘛？耶穌就答佢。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呢個夫子咪呢個少年官啦，去問耶穌：我當做什麼事可以承受永生？你覺得耶穌正話個答案係刁難佢啊，定係俾條出路佢啊？嗱，如果你覺得耶穌刁難佢，耶穌咪將個答案講俾你聽咯。你做乜嘢可以承受永生啊？賣晒所有嘢跟住我咯。講咗噶咯。如果耶穌同你講，你今日翻去賣咗你間屋，你即刻上天堂，你買唔買啊？阿 John， 你 mark 住邊個話買啊？呢個官好誠實，佢知道耶穌挑起佢心裏邊嘅問題，所以最後嘅結局係呢個官大大嘅憂愁。原文咁寫啦，因為佢咩啊？擁有大大嘅財產。佢最值得自豪，最覺得即係能夠有把握嘅東西，成為佢難咗唔能夠跟隨主嘅東西。呢個官最後佢冇撇低所有，佢只係撇低耶穌啫。佢保住晒所有，佢只係冇保得耶穌喺佢身邊。耶穌冇諗住撇下佢，不過係佢撇下耶穌。成個故事我哋大概掌握啦。做一個小結先啦。呢個官咧喺眾人心裏邊係無可挑剔嘅，但係佢卻係俾主一眼將佢問題挑出嚟。耶穌將佢問題挑出嚟，唔係要為難佢，係要指引佢當行嘅路。耶穌挑問題唔係俾難關佢，而係想幫佢過呢一關。嗱，你會問：哇，咁高難度嘅問題，有邊個可以做得到呢？正話我聽見有人講佢做得到嘛？的確，彼得都係咁講。我哋睇另外一段經文啦。彼得咁講嘅，我哋一齊讀一讀好嗎？預備起。
少年官過唔到嘅一關，彼得舉手答：我過到，我同我班兄弟都過到，我們都為咗主撇下所有去跟隨你。嗱，彼得咧冇話我變賣咗阿爸阿媽去跟隨佢喎。我唔係將我仔女分給嗰啲冇仔女嗰啲父母啊，咁樣跟隨主。彼得用咗撇下所有。耶穌聽見呢個門徒咁樣答，係咪應該同佢講啊？你過關啦，因為正話個難關係唔能夠放手啊嘛。彼得話：我明白，我撇下所有跟隨你。呢個先係重點。耶穌係咪應該讚佢呢？耶穌冇咁。耶穌唔係要一個概念嘅撇下，耶穌逐樣逐樣同佢傾。佢撇下嘅唔係純粹一種諗法，係一種灑脫，而係逐樣同你傾，實實在在嘅。你嘅房屋、你嘅兄弟姊妹、父母、兒女、田地，全部好實在。咁我哋開始傾問題啦。點解耶穌將個難度一級一級咁樣提升，甚至最後要求所有人都要捨己？唔係純粹講下就得。耶穌係講得好實在，逐樣同你傾。你要放低嘅係呢啲咁具體嘅事。呢個就係我哋需要明白嘅道理。耶穌要求我哋撇下乜嘢啊？起碼見到有一啲好親密嘅關係啦，係我哋人生嘅保障啦，係我哋嘅成就啦。呢啲問題、呢啲事情有兩個重點㗎。第一個重點就係佢對我太重要。我嘅父母、我嘅親人、我嘅房產、我嘅成就、我嘅事業，呢啲全部對我都好重要。我諗咧，我哋當中好多弟兄姊妹可能都有咁嘅經歷，係因為我哋當初祈求主醫治我或者我至親，結果神聆聽我嘅至親或者我自己能夠被醫治，我哋係咁樣信主嘅。又或者我哋有陣時喺事業裏邊遇到挫敗，結果我哋喺禱告裏邊有經歷神嘅幫助，又過到嗰一關。我哋係基於呢啲重要嘅事情，神出手幫助我哋，我哋係咁樣再講見證認識主嘅，同唔同意啊？呢啲全部都係重要嘅事，呢啲唔係邪惡嘅事。耶穌叫我哋撇下嘅係重要嘅事，呢個係第一。但係佢有第二個共通點，就係再重要嘅都會消失，再好嘅關係都會變質。幫得一次唔等於有第二次，過得一關，下一關又跟住嚟。我哋再珍惜嘅人都會有一天見唔到佢嘅。你再親密嘅關係，有一日不知不覺又變咗質。作為有年紀嘅人，我都明白喺牧養裏邊見過太多舊病復發。今日呢個，下個禮拜嗰個走埋嚟同我講，醫生話再照到，過得一次又有第二次。你祈求主俾你一間新公司係咪？你遇上嘅可能係更惡嘅人都未定啊！去完一個災難又一個災難。你求主俾你生一個好得意嘅仔係咪？佢大個咗咪同你分身家咯，咪就係嗰個咯。弟兄姊妹你都知嘅，你搞得掂嗰個小三呢，仲有小四、小五同小六嘅，好多事情係重重複複咁樣出現。人生最難最痛嘅點就係我哋好多唔捨得好重要嘅嘢都會變質同消失。好多時候我哋就係卡住咗喺呢啲位置。點解我嘅禱告唔靈驗？係咪主唔看顧？我哋再重要嘅人與事，總有一日會離我哋而去嘅。如果我哋好似少年官咁，繼續用依戀嘅心，唔捨得，唔能夠放手，我哋總有一日會將呢啲事變咗為永恆咁樣看待。耶穌話嗰啲唔係永恆嘅，你要將佢放翻喺一個會消失嘅位置度。
嗰啲事係重要，主知道，所以主特登挑出嚟講，我知呢啲事係對你重要，但係佢唔能夠存在喺我同你之間，因為若果有一啲事情變壞咗，唔如你所願呢，我哋開始懷疑信仰，我哋就開始同耶穌開火啊！我哋就開始對信仰冷淡、唔委身、若即若離，因為主唔愛我啊嘛，佢唔幫我，佢仲挑難題俾我。好似少年官最可怕嘅地方係乜嘢？佢最後冇失去一切，佢只係失去主自己。弟兄姊妹，呢個係咪我哋曾經都遇上嘅難關呢？主同我哋講，要捨去，要撇下，要放手，唔係叫我哋看破紅塵或者大義滅親。健康又好，關係又好，你苦苦經營出嚟嘅成就都好，喺神嘅角度裏邊，嗰啲寶貴，但係脆弱。喺神嘅眼光裏邊，佢知道你唔捨得，但係嗰啲唔係你能夠依靠。喺永恆嘅神良善嘅夫子眼中，你再依據住呢啲嘢，你總有一日有一關係過唔到嘅。呢個先係主俾我哋知道嘅事。弟兄姊妹，過關有陣時係將啲難題解決，我哋固然感恩。但係耶穌同呢個人講，就算我唔解決你嘅難題，你都要跟隨我。呢個先係整個對話嘅重點。耶穌叫我哋將呢啲問題放翻喺一個前設裏邊，就係呢啲嘢，你再珍惜佢都會消失。你就算幾愛佢，佢都會消失。我哋嘅心理要做好主動嘅預備，將佢放翻合乎嘅位置，呢個先能夠跟隨主，呢個先係行承受永生嘅道路。弟兄姊妹，呢個道理相信大家都明哦。跟住咧，我講一個少少嘅經歷嚇，作為咧彼此勸勉。幾個月前到啦，我發生咗一啲事情，即係將我完全卡死咗。我太太知道之後咧，我呆咗半日先敢同佢講。佢知道之後咧，佢都好難接受啊，竟然會咁樣樣。但係佢見我即係過幾日就照舊咁樣工作啦，咁啊佢當我冇事啦。不過咧，自己知自己事，我自己心裏有數。呢件事咧一直即係拖拉住好一段時間，直至咧我遇見一個少年官啊。咁咧有一日咧，我喺即係我屋企咧就喺教會，即係同一個屋苑嘅。咁所以咧有陣時我喺大廈咧都出出入入。嗰朝早咧就係又係出去攞嘢又翻去咁樣啦。咁咧喺大廈大堂門外咧有一個高大嘅青年人咧就入我埋去，佢就叫我過嚟。啊！你做咩成日出出入入嘅？啊！你住幾多樓啊？你住咗幾耐啊？咁啊喺度問我喎。咁啊，我即係作為即係教會嘅阿 Sir 啦，我都盤下佢啦，係咪？我問佢啊，你做咩問我啊？佢話咧，我係阿 Sir 嚟嘅，真係警察嚟嘅。咁咧，佢好有禮貌嘅。其實成個對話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咧，因為你棟大廈咧，琴晚有人入屋爆竊啊。咁啊，佢見我成日出出入入，可能即係我個樣貌比較似劫匪啦。咁啊，即係走嚟問下我啦。咁啊，我後尾知道咗，咁啊，同佢即係寒暄一陣間，咁啊，知道呢個消息。原來佢報咗成朝，就睇下有啲咩人即係出入。咁咧，我翻到屋企咧，就同太太講啦。我話啊，原來我哋棟大廈琴晚有人爆竊喎。跟住我太太就即係有啲愕然咁同我講，佢話咧佢琴晚醒咗之後咧，覺得我哋道門俾人推緊兩下，咁咧佢就以為風吹，所以就冇叫醒我。哇！當佢講完呢句説話咧，即係我心裏寒咗一寒出嚟。如果你聽到呢度，你覺得個結局會係點啊？感謝神啦，係咪？感謝主保守。
係咪應該係咁呢？我信耶穌呢，係因為年少嘅時候屋企俾人入屋爆竊，喺門口放咗把菜刀喺度。我第一次人生同主祈禱呢，就係喺嗰一日，求主保守我嘅家人冇事。如果佢哋冇事，我就信。如是者，我經歷咗神，跟住認識太太，讀神學，過咗好多年，出返嚟侍奉。我哋租咗間屋，喺間屋裏邊呢，因為一啲原因唔能夠再住落去啦。業主咧後尾唔知點解，佢知道我同我太太都係侍奉，佢同我講咗一番説話。佢話咧，神感動佢，佢希望我哋做傳道嘅可以安心侍奉主。於是咧，佢買咗一個新嘅單位，就喺我教會樓上。佢話神要佢租俾我哋，讓我安心侍奉主。我係因為被劫而信主，我亦都係因為眼前呢間屋係讓我安心侍奉。當嗰日聽完太太即係講，好似疑似有人推門呢，我腦海咧出現咗一句聖經，就係若不是耶和華看守城池，人嘅看守就係枉然。喺嗰個禮拜嘅主日，外來嘅牧師講道就係講呢段聖經。佢係講侍奉不只是工作。喺成個可能對大家嚟講，即係一個平安嘅經歷，但我俾耶穌狠狠咁樣教訓咗我一輪。卡住你嘅事已經成定局，你再怨都係冇用。人生總有好多嘢係過唔到嘅，你除咗硬食背起，你就冇選擇。你唯有與呢啲事情共存，呢個先係出路。哪管啲事情解決唔到，你還要跟隨我。讓我哋跟隨主嘅心變得單純一啲，唔係同上帝討價還價。我同你都經歷好多一殼眼淚嘅事，有陣時你冇出聲，我冇出聲，唔係等於冇呢啲事發生，即係我哋都係咁樣孭住呢個十架，學跟隨主。弟兄姊妹，呢段經文係俾我哋好多好難嘅難關去挑戰，但係主嘅道理好簡單。哪管你人生活得好艱難，但係你唔好撇下耶穌。耶穌話：我從來不撇下你，但係你點解要撇下主？係因為乜嘢？耶穌逐個問題同你傾，係因為乜嘢？點解你要撇下我？講到呢度啦，接下嚟呢，我想同你講少少嘢。我唔知咧，你掙扎咗幾耐，決定今日返嚟敬拜，又或者我唔知你掙扎咗幾耐，決定去撳呢個 YouTube， 去一齊喺網上聽一篇道。可能人哋都唔知，你都冇講俾別人聽，但係自己知自己事。可能你都掙扎返嚟聽一堂崇拜，聽鼓勵嘅說話，唱感恩嘅詩歌，你都覺得沉重。可能呢啲事情已經糾結咗好一段時間，又或者係天崩地裂啦，又或者只不過係一句無情嘅說話，傷咗就係傷咗。你同人講，亦都唔知點開口，慢慢你就唔識得點樣講。你總係覺得時間多咗就會冇事，但係慢慢一日
就係一日咁過。你幾時開始對信仰冷淡咗？你自己知嘅。今日良善嘅夫子，佢將你嘅問題再挑出嚟，佢冇同你講溫柔嘅說話，佢只係同你講，你可唔可以放低、撇下、捨去你一直唔能夠放低、撇下、捨去嘅事？可能係一啲糾結住你嘅家庭問題，又或者你對健康、你家人嘅身體嘅憂慮。仲有一樣嘢係耶穌刻意將佢挑出嚟，佢要同你傾。放低、撇下、捨去，可能我哋覺得好消極，但係主唔係都同樣將我哋放低、撇下、捨去嘅重要事俾我哋重新應許咩？我哋為房屋掙扎，主同我哋講，我為你預備地方。嗰笪地方咧，唔需要再擔心幾時做維修，幾時要加租。嗰笪地方唔需要擔心老鼠曱甴。主話我會為你預備地方。撇下對健康嘅掛慮。每個人都有一個死因，每個死亡都係艱難。如果唔係主唔會捨己嚟救我哋，我哋仍然要經歷呢一關嘅。但係主應許，我會為你做一個不朽壞嘅身體。呢個身體再照唔到任何陰影。你唔需要瞓喺一張冰冷嘅床度，去擔心陣間推入去嘅時候係打橫定係打直嗰幾寸。主話呢個身體係唔會有死亡，唔會有疼痛。我會為你做嘅，將嗰啲唔理想嘅關係都放低佢啦。到嗰日，我哋喺天家裏邊，生命係通透，嗰度唔會有情緒勒索，唔需要有你虞我詐。或許而家嘅世界唔能夠讓你生活得好舒適，但係主話我應許你，呢個一定會出現。弟兄姊妹，眼前嘅所有困局都係真嘅，但係主嘅應許同樣係咁真。我哋有陣時喺兩種唔協調嘅情況之下，仍然都要跟隨主。弟兄姊妹，正話嗰段經文，耶穌同少年官好似講咗好苛刻嘅要求，但係你有冇留意去講呢啲要求之前，聖經寫咗一句說話：耶穌看見他就愛他。耶穌唔係刻意將問題挑出嚟，佢望見呢個少年官，佢望見你，佢知道你係貨真價實。正係因為耶穌愛你，佢就將問題挑出嚟。弟兄姊妹，我哋能夠跟隨主，從來唔係我哋有咩本領過到幾多關，而係就算過唔到嗰一關，我都會跟隨主。呢個先係耶穌想同我哋講。大家都有張過關嘅卡，係咪？係咪啊？有冇人已經過咗噶啦？你問下阿 John 咧，可唔可以兩張夾埋一張用噶？有陣時我去超級市場都見啲師奶係咁嘅，佢話兩張單可以夾埋當一張。過唔到咪用啲方法咯。但係如果阿潘 Sir 阿 John 唔俾你嘅話，你都受啦。人生好多關過唔到嘅，你咪約嗰個一樣過唔到關嘅弟兄姊妹飲杯茶，大家笑咗佢咪算咯。你掙扎咁耐，你今日翻嚟係因為你知道呢度有一班人同樣過唔到好多關。你今日仍然坐喺我哋身邊，今日好似呢個群體幫助你，但係反過來，我今日見到每一位弟兄姊妹都嚟，係呢個群體亦都建立緊我。
我哋係一班好多關都過唔到嘅人，但係過唔到嘅咁多關，我哋都係一齊跟隨主嘅人。讓我哋喺呢段時間都一齊合上眼。我希望咧，去為一啲過唔到關嘅弟兄姊妹做一個簡單嘅禱告。神，如果我哋喺聽到喺詩歌裏邊，主你親自挑起我哋心裏邊嘅難處，願你親自對弟兄姊妹說話。今日佢嘅眼淚，佢嘅艱難，將會成為他日別人嘅安慰，別人嘅能量。主喺你手裏邊，喺你眼中從來冇一樣係難成嘅事。人所不能嘅主話，你都能夠。願你去幫助弟兄姊妹，唔好卡住喺人生嘅某一個關口而放棄跟隨主。唯有我哋跟着你，將問題撇下捨去，呢個主先係主你自己嘅心意。祈禱奉主名求，阿們。我哋經歷過再一次嘅嘆息，經歷過再一次嘅哭泣，經歷過再一次嘅危難，但係